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塊佛牌係龍布帕或見膠鎮或十末八間，而呢一款呢亦都係龍布帕師傅生前非常之出名嘅一款成功法。當年佢喺泰國東部十末八間府嗰度有非常之多做警察同埋做官嘅徒弟，相傳佢哋佩戴咗師傅嘅聖物之後，好多次咧都示現神蹟，往往喺最危難嘅時候保住佢哋嘅生命。而呢一塊咧係師傅喺2485年嘅時候開光製作嘅錢勒啦。首先拎起塊成功法，我哋要先睇咗佢個牌模啱唔啱？呢一個咧係佢哋泰文叫做羅布蘭嘅聖物嚟嘅，即係用一啲古老嘅倒模融化金屬，所以咧每一塊嘅佛牌法上咧都會有少少唔同。辨認點咧，首先要睇下個成功法嘅耳仔，呢度咧要有條好似線咁樣嘅嘢，唔可以黐埋嘅。係佢個身度咧有好多唔同嘅金粉，呢一啲咧係因為當年侵入咗黃金，所以咧就會有咁樣嘅反應出嚟喺塊牌度，品相咧屬於非常之靚。而喺佢個格旯底位置或者分佈喺其他位置嗰度咧，塊牌度會有呢一啲不規則嘅圓點，唔可以太圓。仲有睇個底座，裏邊有好多唔規則嘅小窿窿。反轉塊牌後邊可以見到有好多咩咧嘅黑點，呢一啲黑點咧亦都要好似啲窿咁樣嘅，亦都係要不規則嘅。而喺呢一度咧，因為金屬嘅溫度比較高，所以咧佢有啲燒咗，好似皺埋咁樣嘅形態。底部咧呢度咧中間有個窿，係因為當初放咗一粒符珠入去。呢一啲線咧係佢哋古時用一啲類似錯咁樣嘅嘢去錯翻平個底部嘅佛牌。如果你哋屋企都有任何嘅古老佛牌或者泰國知名嘅聖物想出樣的話咧，隨時可以聯絡我。下邊咧有我嘅電話同埋 WhatsApp 仲有 Line，多謝你哋。